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打風落雨冇時間落街買餸，整個香煎淮山食下啦。首先戴手套，將淮山切開兩邊，跟住用刨去淮山嗰啲皮。如果唔戴手套，嗰啲黏液整到隻手會好痕嘅。啲淮山已經去皮啦，咁我哋將啲淮山切開一段段，再將啲淮山斜切，跟住將佢放入鹽水度。點解要放入鹽水呢？如果唔放入鹽水呢，啲淮山好容易變黑。變黑咗嘅淮山外觀唔美麗，但係食嗰陣時都可以食用嘅。將啲淮山略為浸佢一陣，喺呢個時候我哋煲一大鑊嘅水，水滾咗啦，咁就放啲鮮淮山落去，飛一飛水。主要作用係將啲淮山去潺，將啲淮山煮熟。過咗一陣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咁就將啲淮山拔起，備用。倒去淮山多餘嘅水，加入2茶匙嘅粟粉。1茶匙嘅鹽，將佢撈勻。發現啲粟粉唔夠，咁我哋加多1茶匙嘅粟粉，將佢撈勻。見到啲粟粉已經黐滿晒喺啲淮山上邊啦。咁樣我哋就預備一隻鑊，落啲油落去，再放埋啲已醃好嘅淮山落去一齊煎。煎到一邊金黃色，咁我哋就反轉再煎另外一邊。好快兩邊已經煎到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拔起啦。咁呢個香煎淮山扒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